大家好，我係3望班嘅鄧瑞森，我今日會試整爆谷。呢個生嘅爆谷，佢已經包含咗焦糖味，所以我唔需要特別去加焦糖。首先，我哋落牛油。然後我哋生細火，將啲牛油煮溶。而家牛油溶咗啦，我而家就加爆谷。而家煮嘅期間，我哋就要不停攪拌。我煮爆谷嘅困難就係用左手攪嘅時候覺得好攰，我嘅解決方法就係用右手攪。我嘅焦糖爆谷就完成啦。